大家好，歡迎嚟到兄弟角度，而家係一仔視頻。我哋今日要介紹嘅係一個網上 I.O. 嘅遊戲，佢超好玩。我哋而家要體驗新手，因為我已經好勁。嗱，首先我已經去到第9個地圖，我哋而家去到第1關，體驗下新手先。我就買咗個600蚊嘅頭盔，我覺得型好，但係有少貴。然之後我哋而家就入到去呢個關卡，都係第1地圖嘅第1關。我建議你哋新手嘅話，你哋一定要儲住錢，儲到100蚊買呢個藍色嘅呢個波，佢傷害超勁。我而家對差唔多爆機，一直都用到佢。第9地圖嗰度嗰啲大 boss 佢都可以秒殺嘅，佢超好用。仲有你如果夠咗150，你就即刻買呢個3個嘅狼藥爪，佢超好用，佢配埋藍色光波係勁好，因為佢有3招。如果有啲我最憎嘅就係佢會自己突然間佢會自己整一個防護盾又頂住嘅。我哋而家帶你睇下由第9關到第1關先。我哋而家第2關。去第3關，第2地圖嘅第3關。嗱，如果有啲佢有陣時有啲係有嗰個吸力管，即係吸住嘅，我直接用嗰個3個爪嗰個直接飛走咗佢超好用。你就快跌落去佢吸落嘅時候，你可以即刻用嗰個狼人爪飛出嚟，超好用。我哋而家就叫狼，我而家就開始加速飛過去，打你，嘣，然後一個波秒殺一個大 boss 都可以秒殺佢，超好用。我哋而家就開始去打怪。我已經玩咗好耐噶啦，就是差唔多已經要爆機。嗱，我哋而家就去打，有可能有少卡，我部 pad 冇咁好。然之後我哋而家就去打，我哋介紹一下我哋呢個嘅武器，建議買邊隻？千祈唔好買個紅色嘅炮啦，手炮，佢超唔好用，又貴。然之後佢傷害力又唔夠好。然之後你一射佢就直一發射，佢就將你衝擊力將你打飛走，然之後衝佢大 boss 直接死亡。千祈唔好見嗰紫色都好用嘅，一啲都唔好用。嗰啲500蚊嗰啲都唔會超值，冇。我哋而家用緊呢個配合好用。我哋而家就呢隻嘢，佢有個盾牌可以直接用呢個3個爪嘅，直接衝入去殺咗佢。然之後我哋直接喺呢個位打，呢可以打到小怪掃中。每次我哋有可能要，但我已經買晒啦，所以佢唔會有工具出嘅。正常你買完工具就會見到對門隔籬會有個形狀嘅。今日我哋嘅到此為止，拜拜。